咁接住落嚟咧，亦都一啲實務嘅分享喎。我哋咧好高興咧請到咧播道書院總學生輔導主任劉志遠博士咧，佢會為我哋咧分享下喺學校層面點樣去預防同埋咧介入咧處理一啲欺凌嘅真實個案。等到咧我哋了解咧多少少喺校園內部咧點樣可以具體執行呢啲防欺凌啦，甚至乎咧呢啲支援嘅機制。咁我將時間咧交俾咧劉博士。大家好，非常應景係啊，一定有 case 分享，因為我哋啱啱中咗彈，跟住而家仲做緊係啊，出嚟講緊，跟住翻嚟繼續係啊。學校係一笪地方係啊，我哋教仔啫，即係本原則係教仔，但係冇錯嘅，我希望可以快啲立到法係啊，真係可以嘅係啊。喺呢個虐兒條例立法之後咧，家長 awareness 提高咗好多。即係 high 咧，而家多咗唔係虐兒 case 啊，係啲阿媽求助，我都唔知點算，點樣教咧？唔知咁教，即係好多嚟喊啊，好辛苦。咁我哋知道佢個教嘅困難可以做啲乜嘢事，但係欺凌喺學校裏邊係個定義，讓到我哋真係好難做。我做過好多學校，有好多出邊學校社工一齊傾食飯係啊，小學生圍埋喺度，跟住處理嘅係佢哋含住啲汽水喺度潑。你陪我，我陪你。咩時候呢？係咪欺凌啊？可以話係，又可以話唔係。佢哋覺得唔係，佢哋覺得唔係。點解？電視機都係咁做嘅，香港嘅，係咪 ？OK， 咬手巴好開心，跟住玩下咬手巴嗰班，最近有個遊戲玩緊，你升我一巴，我升你一巴，有比賽喎。佢話外國運動嚟喎，有比賽喎。OK， 係咪欺凌啊？我答唔到。逼東，男逼女，女逼男都有啊！唔好意思啊，嗱，學校就係面對咁樣嘅狀況。逼東係咪欺凌啊？知唔知咩係逼東啊？韓劇裏邊㗎嘛，好埋嚟㗎嘛，好浪漫嘅成件事，佢哋覺得係好 OK 㗎。喺中國裏邊經常發生呢啲遊戲啊，覺得係哇，我都係同你傾下偈啫，先得埋咗啫，係咪欺凌啊？我定義唔到，傾唔到，但係喺佢哋嘅世界或者家長嘅世界，完全覺得呢樣係可以接受。但係我哋同出邊人鬥緊呢啲嘢，係啊，所以 feedback 上嗰個緊要，我覺得如果立到法，我哋有條界可以俾佢知道，即係原來輕輕力升下一班咧，阿 Sir 都會啟動機制，起碼我哋有個，我會陪埋，即係最近啦，我哋試緊呢個虐兒機制啊，好好玩㗎，係啊，佢有個網上將條 link 咧俾我哋試緊㗎，我哋篤完之後就會知道我哋需唔需要必須強暴。我教家長嘅時候，我問家長一齊講，使唔使咁？有啲咩睇到？我哋應該佢就變到咩？你咁嘅狀況，如果1月之後好難做喎咁點算咧？我哋要傾下咩其他方法處理啦。嗱，呢個係一個 education， 即係如果俾到條界，俾到條定義我哋前線係可以好做啲，係。二，我都講喂，學校唔知點話係嘅，學校係唔知。好多時咧，我哋去到好後一步，我哋先知點樣可以知道啦。開時上講，我哋盡量係睇下有冇辦法可以知道啲情況。我永遠都覺得去到最後好嚴重嘅時候，前面已經經過咗100步啦。如果係第1、2步，我哋可以有 intervene， 即係你睇上高好多網上嗰啲片咧，打得好犀利。如果嗰一刻有個大人喺度，件事係唔會發生到。所以我哋諗緊，一路諗緊喺度上，我點樣可以早啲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咧？如果成個學校政策上邊係我哋好着重睇師生關係，有2個好處。我哋冇講 class harmony 啊，即係班裏邊嘅凝聚力啊。如果班裏邊建立到個凝聚力，有2個好處。一，凝聚力係可以幫佢減低佢哋個frustration。我唔開心嗰個地方可以俾我處理，我唔需要用啲唔好嘅方法，有人同我傾，有人同我相處係啊。我哋會讓到aggression會減低，即係aggression喺邊度學咧？20幾年前跟一齊學嘅嗰陣時咧，aggression嗰陣時學嘅係我哋好多 course 都係跟校園零欺凌嗰個 manual 去做出嚟，係認真係好有用嘅。即係講我哋點樣用法，咁要減低個 aggression 有個好處係啊。去翻到嚟穩定啲啊地方可以傾佢講，我唔需要用啲攻擊嘅方法處理。2，
作為學校社工最緊要係乜嘢？收料快。如果師生關係好，嗰邊有人發生咩事，我哋即刻知道，係好快知道，好快知道我哋就可以 intervene 啦。如果我哋同佢哋關係好，師生關係好，我哋有時我哋做唔切㗎。我啱啱今日數完啲 case list 200幾隻，點做啫？即係社工要真係要做好多嘢落去，喂！但係我哋全部都係 case 喎。你無論由虐兒開始，全部好多以前我哋覺得係 parenting 嘅，而家全部升格變晒做虐待兒童嘅 level 處理。OK， 咁學校 policy 我哋都係有幾個 category 咧必須 report 嘅。即係如果政策上高，我哋虐兒、自殺、自毀，即係 report 我哋即刻有程序，即係校內 policy 處理。bully 都係㗎，bully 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我哋需要即刻即係。無論你係老師或者係任何同事，知道呢樣嘢，我哋即刻要知道，然之後跟住點樣處理。我哋 report 教局 report 就算冇呢個警司喺學校，警民關係主任係好朋友嚟㗎，我哋即刻通知佢 consult。有時佢哋肯幫手嘅，呢個僆仔有啲我哋真係需要同佢劃界，佢係肯入嚟學校陪我哋僆仔傾。呢個係好好用嘅，咁幾時用咧？即係呢個 prevention 就係我哋盡量做好個班房秩序咧。culture 係要講嘅，我哋係要提嘅，就算佢唔乖應都要提，因為喺 unconscious 我哋要畫條界俾佢，呢啲嘢係唔 OK 嘅。當然而家拗緊嘅就係 bully 嘅定義。我哋成日講欺凌，喂，我哋唔容許人哋欺凌，佢行嚟第一句，我唔係欺凌啊！一班同學仔約去做 project， 好多 project 做㗎嘛，約咗去嗰度，跟住5個人入咗地鐵，突然間有好咗4個人衝翻出嚟，跟住喺嗰度等。我有等佢啊，我真係有嗰度等佢啊。不過我哋玩下都喺度 ，OK 玩下，完咗點處理？有冇校規？喂，冇喎，大佬校規冇講唔俾走地鐵出嚟喎。有冇其他嘢？冇喎，可以點傾㗎？規矩唔喺度，我哋唔係傾唔到。我哋只能夠即係欺凌者其中一樣好緊要嘅，即係 under fearing 呢個 empathy 係冇乜，我哋唔要處理 empathy 咯，因為我哋 training 裏邊要處理 empathy 咯。所以當發現嘅時候，第一樣嘢 policy 上面我哋要快，我哋要快過全部咧，唔好驚處理立即通報，即係我哋做法係立即通報，無論係我通報我老細校長通報教學，我哋全部嘢好快。好快之後，我哋陪個同學一齊去面對整件事件。喂，我罰你，我通常都係咁。我罰你，我梗唔罰你啦。喂，唔好意思啊，出邊有人要罰你。我陪你一齊經歷錯誤事件。對於欺凌者，當發現嘅時候都係睇翻校園嚟欺凌啦。我直接打你嘅時候，開著思豪係咪？開隻 care 打翻嘅嘢即刻出到成條拎出嚟，裏邊有一個好重要嘅 model 喺度跟到今日都有緊嘅 social information processing model。裏邊話緊俾我聽嗰個人將佢哋傾談過程。我今日同我啲同事傾緊第一件事，同我分究竟佢邊個 step 出問題，我哋跟住個 intervention 主攻個 step，究竟佢係收錯信息，定係喺個信息處理過程裏邊？我要攞啲罪有咩講？要攞 power，定係我冇方法？個 intervention 係完全唔同，即係社工處理過程，但係校規係完全一樣，係唔係都要罰㗎？得唔得？嗰個狀況我哋要用翻罰嗰樣嘢嚟好好幫我治療佢嗰個 step。即係你問我同同事用最多時間就係處理究竟我要 confirm。邊個 step 出問題？我哋點樣傾個 step？如果我哋搞錯咗呢一步咧，其實係會嘥好多時間，係唔得，嘥好多時間所以個 model 樣咗，我哋可以準確啲去處理欺凌者。都係近年或者近年啦，除咗欺凌者之外咧，冇錯，蝦人嗰個一定處理，俾人蝦嗰個我唔做得 case 多，我發現咧。俾人蝦嗰個都有啲特別地方，我哋要揾到嗰個特別地方係啲乜嘢嚟
容讓我哋可以陪佢大個，因為我哋都係學校嚟啫。學校講緊兩個問題嚟處理，一 case 喺度，因為最近嗰啲 case 唔喺學校發生，我問同事做定唔做？做，我哋學生攬住校章要做，係啊。我哋都係邊度發生畢咗業，係我哋學生會做。第二點樣做？點樣做？我哋揀準確嘅 step。第三，唔好遺留俾人蝦個批，或者經常俾人蝦個批。一定有啲特別地方，我哋幫佢讓佢可以繼續生存到嘅，係啊。咁嗰度我哋亦都需要都係跟翻 model 睇究竟去邊笪地方或者 social 上都有啲乜嘢 issue 咧？佢係咪太過衝動咧？佢係咪或者同人互動上高係出現咗啲問題咧？我哋要揾嘅，所以被欺凌者都要處理係啊。今日我就係大 cam 係啊，被欺凌者好難搞啊，佢唔肯同我哋傾。好多佢唔信大人，我喺度你都保護唔到我，係啊。今日特登搞個 cam 咧，係啊，我而家轉頭嚟翻 cam，我喺 cam 走出嚟啊。因為要唔同工具撈到佢哋入嚟，然之後喺嗰笪地方嗰個平台裏邊再做嘢，裏邊可能有一半係唔關事嘅，嗰啲係玩緊啲好興奮，今晚一宵夜食，仲可以俾400蚊佢入去揀，即係燒乜自己揀係好開心嘅。咁佢哋做緊呢啲咁嘅工作，但係同一時間我哋 case book 或者係好叻嘈地，我哋可以做緊啲嘢。佢好少俾我哋係做 case 啊！我做 case 我係咪問題？佢蝦我嚟同我傾嘅。喂，而家我俾人蝦阿 Sir 嚟同我傾乜嘢？好似我有問題咁嘅。所以唔同approach我哋會咁入去。但係今日咧，我發現都係新嘢係呢排係家長都要做。家長咪需要做 interview，因為佢同我哋好多時咧諗法唔同啊，即係舉個例子就係欺凌嘅定義唔同嘅時候，喂我都唔覺得係咁嘅時候，我成日會同家長講㗎，即係傾堂裏邊，如果我哋班大人傾唔掂咧，受罪嘅定係啲僆仔，我哋要搞清楚今日我哋點樣做。如果大家同一方向，你落一粒不熟，我落一粒不熟，有一日就砌到個人出嚟嘅。如果大家唔同方向咧，其實個仔會散嘅。所以咧，而家用多咗好多時間，即係學校社工，我嗰啲同事啊，唔係講緊一隻欺凌 case 係做一個人，一隻欺凌 case 係做緊2家人，所以我啲同事俾我拱晒到 family therapy，冇辦法，我哋要睇系統角度睇究竟今日發生緊啲咩事，但係唔係唔會發生咧？係啊，如果在座有咁多位同工嘅，我做咗20幾年學校社工，我話俾你聽，一定會繼續發生。而發生嘅時候，最重要係乜嘢？最重要係我哋知道佢點樣處理。即係一間學校，我唔會擔心發生。有學生有問題，我哋會處理到佢哋大個咯，就係咁簡單係啊。所以有同事問我：喂，啱啱爆咗單，你就嚟講反欺凌係啊？網上都俾人鬧緊你話 Sir 係啊，你會唔會尷尬？我有冇尷尬啊？我哋正有呢啲問題，搞清楚我哋嘅方向。有呢啲問題我就陪啲咧嘅大個。所以我哋唔會講學生出行，我哋只不過我哋原則係我哋教出嚟嘅，我會自己搞翻掂。點樣搞翻掂啊？跟下人哋學咯，繼續喺嗰啲 step 裏邊係啊。只有喺嗰啲 step 裏邊跟住計準確，再揾啲方法 A 唔得，用方法 B 都係對個 step 啊。方法 B 唔得，用方法 C 係啊。我哋搞清楚個方向問題係乜，做係啊，決定咗做，口啖地都係要做。所以係啊，可以嘅話，快啲好似虐兒咁立法。如果同啲同事講，我哋唔會做多咗嘢嘅成件事。但係我哋做啲嘢可以準確好多啊！最初就好驚啊嘛，驚俾人告我。都告到你跟足程序係咪打電話驚都係 F 嗰班驚啦，唔係佢哋驚啦。你攞咗個曲之後，跟住咪做咯，係咪？但係成個過程，我見到嘅呢半年由開始立法開始，我哋開始 educate 我哋 high risk 嘅家長，而啲家長係收斂咗好多，而且肯用嗰啲方法。所以立法係一個重要嘅過程，一個重要嘅定義亦都係我哋前線同工可以
好做好多，係啊，所以我覺得唔同 party 配合係啊，社工我會繼續做好我哋本分係啊，任何方法做到 intervention 我哋都會做係啊，你得喺間房度定喺個 camp 度係啊，都係咁做㗎啦，唔該晒大家。